嘅護身符。吓，爸爸你要去爬尖鵝？係啊，下次放假就去。哦，我第一次行呢條路線啊，一望無際嘅蔚藍天空，清新嘅空氣同美麗嘅花草樹木，一時越過溪谷，完全淨係靠自己嘅力量，有時仲要用攀山繩爬上山崖。你唔好去做啲咁危險嘅事啦。吓！爸爸你一向都好黑仔噶，哇！唔係跣腳，就係跌親。哎呀！總之一定會搞到受傷嘅。我先唔會受傷噶。我話你會就一定會受傷。哎呀！唔好睇小我啊！你睇你啊，都未上山啫，就已經整傷自己啦。收聲啊！我話要爬就一定要爬。你唔好哆啦 A 夢有冇辦法啊？都係為你好咋。喺呢種時候，護身符，將護身符貼喺個肚度，咁樣就可以避開一切災難噶啦。就憑呢張貼紙啊？乜嘢護身符啊？咁迷信嘅嘢，冇人會信。呢個護身符係22世紀嘅科學結晶嚟噶，但係都唔知有冇用啫。諗到啦，一於聽日俾大雄試下貼住呢個護身符過一日，你哋覺得呢個提議點啊？吓？搵大雄試？咁靠晒你啦，大雄！咁好啦，既然係為咗爸爸，喂呀，大雄，天光啦，起身啦！快啲啦，嚟啦，搞掂！你快啲換衫啦，貼咗護身符就保證唔會遇到災難。係咪真噶？你做乜嘢呀？我唔記得咗今日有語文測驗啊！點算好啊？點算好啊？我完全冇溫過書啊！次次都係噶啦。今次攞0分都得啦，點算好啊？唔會有事噶喎，因為而家有護身符保護你。你係咪講真噶？嚟啦，快啲行啦！係咁，而家派語文測驗卷，全部題目都好簡單，有溫過書嘅一定識答。今次冇啦。老師，哦，咩事啊？份測驗卷上邊係冇嘢噶。今次弊啦，我喺屋企搞錯咗，搭咗沓白紙翻嚟啊！今日嘅測驗要延期舉行，真係可惜啊！呢科我明明最叻。測驗臨時改期，真係好彩啫！咪就係咯，我尋晚打機打到好夜，幾乎都冇乜點瞓過覺。測驗臨時改期真係太好咧！你買咗新 game 啊？其實我對今日嘅測驗都冇信心。係啊，好彩有我喺度咋。哆啦 A 夢，呢個護身符好犀利啊！係啊咧，有咗佢，爸爸唔會出事啦。真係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有重要嘅會要開，點知你爸爸咧？竟然整污糟咗套西裝，你爸爸黑起上嚟真係好得人驚噶。呢個護身符係咪真係幫到爸爸噶？既然你咁懷疑嘅話，想唔想試下避開啲更加犀利嘅災難呢？更加犀利嘅災難？大雄佢上次攞咗媽媽個風筒玩，但係結果俾佢整壞咗啊！咪住啊，哆啦 A 夢，唔係已經講好咗呢件事要保密嘅咩？大雄，原來係你做嘅。夜比太太，你有郵件啊！你啦，唔通係？真係辛苦晒你啊，大雄。弊啦，件郵件唔係我哋嘅喎。郵差先生，
你可以趁呢個機會逃走啦。哇！爸爸，我係翻嚟換衫噶。我睇你而家已經知道護身符嘅威力有幾犀利啦。等我話俾爸爸知先得。要快啲啦！爸爸，我想同你講個護身符。我又是整污糟啦！今日真係黑仔啊！不如再試真少少先啦。今次用咩嚟試好啦？背負係五音不全嘅大猩猩，你講咩話？係大雄講噶。大雄你話邊個係又大食又醜樣嘅大猩猩啊？我先唔會講得咁過分啊！夠膽話我醜樣，我唔會放過你，有處理！哇！講嘅人根本唔係我啊！俾我捉到你就知味道！快啲停低啊！趁而家快啲走先。放心啦，冇事嘅。你憑咩感覺啊？佢過緊你啦，走唔切啊！你話我醜樣，我係大猩猩。好痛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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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爸，對唔住啊，冇受傷啊，冇啊，俾翻你。呢個護身符一定可以保到爸爸平安啊！係咧，大雄，個風筒原來係你整壞嘅，係喎，唔記得咗呢件事添。你同我解釋清楚啊！吓，有電話。只要貼住護身符，你就唔會俾人鬧。有咗佢，爸爸就可以放心晒。真係貼住就唔會有事啊！係啊，我真係好擔心啊！我已經親身試驗過㗎啦，一定冇問題嘅。好啦，係咁啊，而家就出發，好好享受登山之樂啦！爸爸加油！拜拜。路上小心啊！爸爸真係唔會有事㗎嗬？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好啦，我一定要爬上尖幕先先。哎呀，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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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個肚好痛啊！爸爸，係爸爸，你點啊？咩護身符嚟噶？搞到我突然肚痛都有嘅。吓，哆啦 A 夢點會咁噶？由於氣壓變化，天氣有可能會急劇轉變，請大家留意，睇下現場情況。我而家喺尖臥，因為上空突然之間出現一場反常嘅暴風雨，咁所以呢個情況太惡劣啦，唔適宜登山啊！哎呀，如果你真係去咗登山就弊啦。實係護身符保護咗爸爸。哇！